大家好，我係 Charlie。咁咧 ASI 咧近排就大家行得多啦。咁大家有冇嚟到黃竹坑嘅 Southside 咧？咁地鐵站上蓋入邊嘅啫，或者下蓋啦嚇。係啊，你中意點講都得啦嚇。咁我哋就同大家入去行下，睇下啲咩啦。因為咧，我眼中咧，黃竹坑呢個地方都比較陌生，因為老實講，我自己又唔係住南區啦，咁比較少接觸呢度嘅，可能好多人行過啦，我自己就未行過嘅。咁一嚟入到嚟有車，呢架車即係咪電動車喎？咁擺 promotion 啦。咁呢間話咁早收鋪嘅，依家係夜晚7點幾嘅喎。呢間係呢個係寵物美容啊，應該係。係啊，跟住你直行。哇！人流非常之少啊嚇，喺我角度。依家買茶啦，有間買茶嘅係冇人排隊啊！你話啲學生啱啱放學喎，前邊咁樣賣小朋友衫啦，呢度內美良啊，呢間叫。哇！食肆一台兩台客3台，實在太少啦。咁有間 SPA 啦，呢度佢都執埋啲嘢收工，7點幾喎。有冇誇張咗啲嘢？即係以前喺我眼中7點幾唔係嘢嚟嘅，人流應該係有嘅。就算我知喺黃竹坑呢個位置，但係以前咁樣成條街都暢旺噶嘛。你無論旺角、尖沙咀又好，油麻地又好，係咪先啦？即係講緊 weekdays 都係㗎。而家啲人真係習慣咗翻屋企捱醫啦，呢度有好早翻屋企啦，同埋咧，我發覺香港有一個好奇怪嘅，即係特別之處，個 culture 咧就係個文化咧，就係咧，譬如嗰區行開嘅咧，啲人係唔會轉嘅。譬如尖沙咀行開，我由尖沙咀油尖旺，港島就係銅鑼灣，係啦，中環，佢唔會話試下接觸下黃竹坑係咩地帶嘅，因為啲以前細個嗰陣冇手機咧，咩地方都去啊嘛，大佬係咪先啦？好啦，行到呢邊就係另一個出口啦。哇，真係你咪賣洋酒啊呢邊？係咯，咁翻轉頭先啦。呢邊就冇㗎啦。地下呢層比我想像中為細，但係佢大都冇用，因為7點幾放工時間啊，大佬你都冇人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同大家行街嘅 like 下我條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，係啊。如果睇到呢度嘅話，咁呢邊美容按摩啦，美容院啦。好，咁我哋上下去上一層先啦。咁呢邊有 lift 搭嘅，唔搭嘅啫，我行扶手電梯。咁俾下個第一身嘅視覺俾大家。有戲院添，不過英皇戲院你都幾攞命喎。佢淨係做週末生意嘅話，上到第2層。好，黃月賣月餅，咁唔係中秋節冇月餅賣，就當然吉鋪一間啦。Queen's Cafe 食西餐嘅，呢度多啲人喎入邊。
不過星期二嚟講都好啊，下邊嘅三台呢度就好少少喎。呢間遇見小面離開4月下旬，我都祝你好運啊！咁嘅商場，即係地鐵嘅商場啲租都貴㗎啦，大佬你知冇人流啦，點搞？賣小童嘢啦，一個人都冇啦。嗰啲學生啊，返學啊、補習啊，諸如此類啦，我咪應該少啲行嘅。嗰邊有個麥當勞，同埋有一間茶樓，有名堂啊，應該係茶樓嚟嘅。咁啊，轉過嚟呢邊撈咋？開嚟以為賣喇叭，但係佢睇落入邊又唔係，乜都賣下咁。嗱，行到嚟呢邊睇下呢間咩先？有咁早收？嗱，張志陽呢間未啦，卡路咁啊，未有咁早收啊，咁冇人，好細間鋪。呢度賣蛋糕又係早收嘅，到7點就收㗎啦 ，open 時間11至7，8個鐘就算數啦。咁啊，呢間賣 Apple 㗎啦，一個人都冇，一個人都冇。夜晚7點幾啊，而家係仲有啲咩啊？哦，威倫，當然就係賣電腦產品嘅啦，威倫 AV Live 賣電視嘅，因為啲 display room 嚟嘅呢度。我諗買電視啊，買成都唔需要買一啲實貴喎，出邊啲價實貴有百老匯啊嗰啲，呢度俾人做 display 嘅。麵包呢間麵包店 Recreation 啊，咁啊繼續行過嚟呢一邊 Hallmark 小朋友嘢啦。文具啊、卡啊諸如此類啦，生活提案，日用品啊係嘛，喼啊、日用品啊 ，Qpex Plus， 寵物鋪啊、山鋪 ，Silk Deluxe，Silk Deluxe。應該係賣啲頭髮啊、護理產品啊。香港奇緣，咁啊捉棋嘅，應該係 for 小朋友。咁啊有個男佬醫健醫生啊。醫生呢啲診所一定閂㗎，好早有。咁啊有個音樂室喎 ，Do Re Mi。直行嘅有中醫診所上新堂，呢啲係連鎖式㗎係嘛？周圍都見到呢個名喎。半山門但係染咗半面澤㗎啦。咁啊前邊 Twinkle Dance Company 俾小朋友學跳舞㗎啦，都係比我想象中早閂喎。小朋友學跳舞嘅話，哇！呢間犀利喎，跆拳道喎，咁大間跆拳道嘅 gym 啊，我叫做
賭場啦，係啊，賭場都唔係咁多小朋友學，但係好靚咯，好新穎咯，個裝修，從來都冇諗過跆拳道係咁，即係咁潮咯，可以話。HSBC 我唔使理佢啦，係咪呢度？好，直行。係啦，即係好似我成日都話啦，你個商場大，好光猛，冇氣氛，我覺得個人覺得啦，都係死嘅啫。我寧願你好似長沙灣天悅嗰度咁樣咧，有啲氣氛。我加拿大國際學校，因為呢邊平房冰室，咁大家都睇到咩事啦？比較少人食飯喎，雖然平日啫，都冇諗過笑得咁犀利啊！呢度，呢間多啲喎，呢間叫 Music Street，都唔使等位嘅，不過靚咯，我覺得幾有特色啊，靚咯。咁前邊 Food Lab。Food Lab 唔知類似大快活大家樂咁嘅嘢。佢嗰個好大間嘅呢間最多人嘅應該，非常之多。可能平啲啊！呢間係咪啊？呢間小朋友啲包場啊，開生日 party 嘅 white box， 男人菜社，即係做外賣㗎呢間，冇位嘅入邊。美國冒險樂園，咁訂彩虹都咁多人啊！訂彩虹關注組啊，最中意喺度講㗎啦，都有少少嘅。屈臣氏，好啦，莎啦，仲有莎。不過其實真係好慘啊，大佬！你呢度咁搞法，南區都係得呢個，係咪啊？係咪得呢個比較新啲嘅 shopping centre？有個特別啲嘅嘢，夾萬富，都係啲美國隊長啊咁樣夾萬，幾得意嘅呢度。咁啊，呢一層 PL3啊，呢層係咪啊？淨 PL2啊，叫做2樓啊，1樓啊，好奇怪而家啲商場。咁上多層咧，呢度有間玩具站，拍唔到添。哎呀，唔記得咗行過添 ，sorry 啊，大家。你鋪貼，同埋，哇！又圖格魯架，喂！我拍親邊度都有你嘅喂，哇！好嘢喎！喂，又係呢間嘅喎，圖格魯架。
咁啊前面就係地鐵站啦，咁啊唔好行過去呢邊住，先轉過嚟呢度先。買衫嘅又閂喎。Son of a King 呢間 Peruvian Alpaca 賣衫就係賣公仔嘅，我都唔知啊。呢間都係賣衫嘅啦。最多人流應該係呢個位啊，24/7 Fitness 啊，夜晚蒲點嚟啊！而家係前邊都有茶樓喎，呢個茶樓咁鬼細喎。睇門口睇下冇人㗎。乜鞋鋪啦 ，Oriental Traffic。我個員工都唔知喺邊，你睇下冇嘢㗎。呢度 cafe 閂門，咁正常嘅 cafe 都唔使開咁耐。標個 shop 喎，呢度可以自己整公仔喎。呢度比較日本啲人啊，西京村屋。咁就前面周大福啦。周生生，我都行快啲咯，都橫掂都冇人。因為我從來都諗住慢鏡啲影俾大家睇啊，係啦，咁啊，六福珠寶，呢層通常賣珠寶喎，同埋 Bell Diamond， 哇！客戶型大佬。真係啲人放工喺度諗住行個 round 都冇，咁神奇 ！Exit Tigers、Bossini、Nike， 全 Nike 啦，叫翻轉頭啊！呢邊 New Balance。跟住呢度就係 Skechers， 從前面嘅 Dr. Kong。而家其實睇下行到都有啲悶嘅，其實好老實，冇氣氛嘅情況底下，你話你咁多層曬晒，簡直就係睇下再上先。因為你行我20幾，嗱呢度我就咁行，慢慢我唔入鋪頭睇，眼睇，都行咗到依家為止啦，19分鐘啦。佢就冇乜特色嘅啫，好老實。不過我就未嚟過，想拍下俾大家睇。可能當然啦，如果你嚟咗嘅話，即係未嚟嘅話，就知道需唔需要嚟啦。因為佢連呢啲咧有得吉嘢喺度咧，冇 event 冇剩嘅喎。通常呢啲咁嘅位咧，就有個 event 俾人整下噶嘛。佢哋冇人喺度做任何 event、任何 promotion， 乜都冇。啲甜品鋪啊 ，Nana's Green Tea 係嘛，就係雪糕咁樣。咁啊，都係食台灣麵。
食肆搞多啦，開始上到嚟。韓國嘢係咪？蛋煲，有冇有一間鋪？誒點解有間鋪有間蛋煲喺度喎？泰國啦，就韓國嘅都有。蘇哥清湯腩呢間好似嗱啱啱我喺個鏡嗰度影到入邊就多人啲，多啲呢度。哦，嗰邊往住宅嘅，咁我唔需要行過去啦呢度。咁配眼鏡啊諸如此類啦，呢邊就。喺中間有個位喎，買大眼仔嘅。全部閂晒前邊。Uniqlo 冇咁做生嘢，呢啲集團式係啊，仲好大間添，幾個鋪位。嗱 Uniqlo 咧已經係比其他鋪頭咧，我見到入邊咧已經多啲人行㗎啦，叫做啊，可能價錢平啦，男女裝童裝都有啦。係嘛？大家睇唔睇到？都比較有啲人行嘅，行嗰啲吉到個店員都費鬼事喺度咁滯，可能我咪話佢蛇王嘅啫，行下邊啦。我呢邊玉子飯店，呢個得 annual 咁快。然之後呢度啦 ，Sugar Rose 啊 ，Check B 啊咁樣，完全都係唔知點講。好，咁應該我去到last一層㗎啦。加上埋去last一層，你last一層就冇乜期望喎。OK， 美食仲會食肆。戲院喺度啦，戲院喺呢邊，跟住係咯，大致上都差唔多，都冇乜話特別好行。而家 City Super 應該係霸晒全層㗎啦 ，City Super 係前邊就亦都係其中一個我見到最多人流嘅地方。係咯 ，City Super 喺前面啦，係咯，我都就係好啦。大致上呢條片真係咁多，因為 City Super 入邊都係大家都知咩而家超級市場嘅啫，再前面就冇話全層佢霸晒嘅，應該係好啦。咁啊20幾分鐘啊，真係好長啊！咁啊，亦都有啲悶啦，係咪先啊？大家都因為呢個商場真係悶到冇乜嘢好行到 ，Airside 有氣氛啲咯，多人流啲咯，真係好。好啦，咁係咁先啦，拜拜。